哦，佢早餐9點半完，但好似冇咩好食。哇！原本仲話佢早餐冇咩食，你睇下寫都拎咁多。嗱，最期待係個炒蛋，跟住就湯咯，同女朋友 share 個湯，yogurt 同埋呢個粟米片，哇！好黐線，呢個早餐應該可以頂到佢小豆到晏晝嘅真係。喂，而家呢，其實中新町嗰度有站嘅酒店附近，但唔知喺 Google 呢成日大錯路，而家嚟到田丁嗰度搭，好在行過嚟都係1分鐘到，咁就佢話架車 delay 咗啦，咁我信 Google 啦，唔知係咪真嘅。咁今日去邊呢？今日小豆島，但係今日呢，唔係去橄欖公園，唔係去嗰個天使之路，今日呢，係去我之前冇去過嘅24支同電影村啊。咁嗰個上次冇去嘅，上次就拍片嘅時候呢，就係夾硬將24支同嗰個宣傳片 cut 咗去剪咗佢，嗰陣時唔識啊，亂咁嚟嘅。咁今次就直情親身去睇下啦。跟住24支同呢，再轉嚟轉去，附近仲有啲嘢睇嘅。咁就暫時係咁多，因為小豆島好大啊，所以我都分咗2日去。嗰個魔女宅急便嗰個公園呢，就可能要過2日先去。咁今日淨係24支同埋24支同呢，仲有個唔知咩 decoration 喺邊度㗎，咁佢影埋俾大家睇啦。咁而家就等架巴士到，跟住就搭應該冇記錯就10點8嗰班船，如果冇就11點1，所以入到去都唔係早啦今日。咁啊酒店食完早餐就啱啱好安埋個屎可以出發，咁就唔好講咁多啦 ，Let's go，呀、哦，咁就嚟到高松竹港，就喺呢度買飛嘅。啊，有入去先。哦，唔好意思，記錯咗，原來呢，去小豆島池田港同埋呢個土莊港呢，係前面嗰個啊 ，sorry 啊，咁而家行過去先。佢話 Google 話10點8有班船，唔知係咪真？咁就買完就等船啦，哈哈哈。應該好似係搭大船嘅，就係搭呢啲船。耶！11點10分嘅船，哇！搭呢架海神號啊，正！而家過去先。呢個我哋而家出發池田港。咁我哋上到嚟最頂嗰層啦，前面嗰個呢，有個小凳仔，你睇有個羅盤，係咪叫羅盤？嗰啲控制船嗰個嘢咯，嗰個方向盤。跟住呢，呢度有個火車仔。然之後呢，哇！你睇一個大海一望無際啊，好正。跟住呢，其實如果你唔怕曬呢，前面嗰個仲有得坐嘅。同埋哇，下邊呢，仲有啲屋仔，有隻千秋都幾可愛喎。係有千秋檔喎。哇，幾得意啊！哇！日照正當頭，我哋而家到達池田港，呢個就係池田港。咁而家我估計呢，前面應該有架車搭嘅。咁我哋會搭去第一個 checkpoint 先，就係飲咖啡。咁飲完呢，就會去24支同嗰個映畫村。咁我估係前面呢個應該係巴士站嚟嘅，係啦，喺呢度。有人喺度等咁啊，跟埋人哋一齊等。Well， 咁就到咗小豆島町役場前，似係嗰啲社區會所嚟，佢有診所啦，有啲咩社會福利處啦嗰啲。咁但係我哋而家嚟到呢度做咩呢？咁山卡啦，其實就去一間 cafe， 叫做 Season SEAISON。Season 係咪咁讀？唔知點讀啦。咁就 go 嚟呢度唔係好遠嘅啫，一路向前啦。咁飲完咖啡就會去行過去另一個美術館嗰度。Go 耶！呢度有個小豆島靈場喎，我估係啲墳場之類啊。咁而家就等過馬路，但係成個景你睇下都幾舒服喎，環境真係鄉下地方、鄉村地方。
哇！迎住海風，好舒服。咁應該係前面呢一棟啦，我估克古勒特呢一棟。但係個景真係好似咧嗰啲日系嗰啲好青春、好文青電影嗰個感覺。呢個感覺真係唔係上次去歐洲嗰種感覺嚟嘅。歐洲嗰種係好浪漫，呢種好文青嘅。哇，好正！你睇下呢度有啲咁嘅盆栽，正。哦，係呢間啊，個 logo 都喺度。思純，但係好多咩定休日，唔知今日有冇休息，望下啦，反正都嚟到啦。但係淨係望個海都好靚，呢間嘢真係。可以前面影下相，打下卡先。哦，素食頭先睇到佢聽到個聲有聲嘅，入邊好似有人，但係咧今日話 close 喎，唉冇計啊，白行一趟。哦，行咗差唔多20分鐘嚟到呢個醬之鄉現代美術館就係咁啊，幾靚，嗰啲舊式建築嚟嘅。跟住咧，其實佢隔離咧都有間 cafe 嘅。叫做George 啊 George 係啊 George Gary 唔知咩 Kohira Cafe 啊，都幾靚，等下入去飲翻杯咯。是我心中最美的画卷，踏上高耸冈山的跳岛旅程，沿途欣赏如画，美景在乔治镇感受心灵的净化，才知道遇见创意的火花。这里的氛围是宁静悠然，这里的建筑是风格多元，这里的艺术是天马行空，这里的人们是真诚友善。走进街头，感受那艺术气息，驻足停留，欣赏那独特设计，随心而动，寻找那创意灵感，沉浸其中，享受那文化盛宴。在梨林公园的绿荫深处，在公道沿道的朱红大鸟居，在油纸伞下的和果子制作，在民谣里的传统音乐，在金刀比日落宫的神秘世界，在24头樱花的古老樱花，在街角的咖啡馆品味时光，在海滩的微风中放飞梦想。这里的氛围是宁静悠然，这里的建筑是风格多元，这里的艺术是天马行空，这里的人们是真诚友善。走进街头，感受那艺术气息，驻足停留，欣赏那独特设计，随心而动，寻找那创意灵感，沉浸其中，享受那文化盛宴。这里的氛围是宁静悠然，这里的建筑是风格多元。咁而家入去呢個 George 嘅 Gallery， 入邊仲有間 cafe， 試下啲咖啡好唔好飲？真诚友善，走进街头，感受那艺术气息，驻足停留。
咁啊，坐張咖啡外面呢，就嗌一兩杯咖啡齋啡，不過佢又跟埋奶啊，咁應該只係苦啦。咁另外就嗌咗個包咯，咁啊試下好唔好食呢？咖啡應該冇乜期望，但個包可以睇下。佢話係呢度盛產牛嗰啲包嚟嘅，試試先。哦，而家入去嗰個藝術館入邊要除鞋啊！哦，最後嚟埋呢個唔知咩藝術館啊，咁佢話係台灣人嘅做嘅藝術嚟嘅。咁咧你見而家道門閂咗啦，咁頭先嗰個醬油館嗰個阿姐咧，其實好好服務，好好態度。咁佢就俾咗密碼我哋，咁就入邊入去咧，跟住就唔知點樣整入去嘅，咁就入咗去先啦。咁呢個係個台灣大師啊，國際藝術大師叫做白宇啊，未聽過。白紙我有聽過，林伯希，咁而家入去睇下佢啲嘢啦。哇！而家開鎖，撇偷入去。哦，哇！好重好似。哇哦！呢度有個內海白帆神社，但係睇下咁高，你睇下個天咁曬，唔好搞啦，傻豬，走啦！其實咧喺高松港嗰邊行過嚟咧，原來嗰個 Souvenir 鋪咧就喺呢度對面呢一度。咁佢一樓係按內鎖同埋海之市場，即係 official shop。大家有啲咩 Souvenir 喺度買咧 ？Go go，let's go， 上去先。人的來來美海，是我心中最美的畫卷。台上高聳港山。咁就行下嚟到呢個高松驛啊，咁啊反正有啲時間，其實都唔係有時間啊，6點幾啊，都 hea 到而家，咁就入去睇下有啲咩行下啦。佢上面有個咩 share launch 㗎，咁同埋有啲商場行下。我諗要去無印買翻個細篋仔啊，真係，我諗我哋爆晒啊啲篋應該會。
哇！今日咧，今朝早咧經過咧，見到呢度有間 North Face 啊，咁真係念念不忘。而家咧飯都未食，都要過嚟望下先。咁前面就係咩五番町啊，咪南新町呢度係。咁就行下先啦。行完今晚就食個甲羅燒，咁啊入去望下先，睇下有冇嘢買。今日都買咗好多嘢。啊，原本諗住買呢對，但係咧屋企太多鞋啦，都係買件背心算。原本諗住買呢件背心啊，但係佢冇碼啦，衰鬼，得翻中碼，着唔到，太短啦。哇！一石二鳥有聽過啊？但係呢間叫做一石五雞啊，哇，正啊！呢度有間讚岐烏冬喎，元祖店，可以揾日嚟睇下。高松啲烏冬好出名嘅，聽聞。哇！呢度有間瀨戶壽司，頭先睇過一個 set 呢，3300 yen 都唔貴喎。喂，呢頭好多嘢食喎，可以揾日過嚟呢度望望。喂，我哋今日行咗一日啦，終於真係嚟翻呢個亞丁翼嘅西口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？好似爆晒光。咁啊，西口呢，隔離好似仲有個西面嘅，不過唔係啊，冇西面講笑。而家就去食嘢先。哇！我哋都幾 hea 得，仲以為 Google 話10幾分鐘嘅路程呢，我哋行咗成半個鐘，咪咪摸摸咁先嚟到呢度。咁今晚食埋翻去搞下呢，又11點嘅，成日都係咁，所以今日錯過咗好多地方。老實講，好多地方都去唔到啊，同埋自己冇計到時間咯，呢個都係個問題。咁唔好講咁多，食嘢啦，好肚餓啦。可能大家覺得呢個 walk 冇乜營養，但係算啦，我都係一個冇營養嘅人。我認真係估唔到呢 hea 下由8點幾啊，跟住呢，就因為琴日行過經過呢間呢，見到甲羅本店喎。其實我上次嚟高松都有經過搭車見到呢間咁嘅嘢噶，但係上次冇食，因為唔知係冇時間定係覺得貴定點啦。咁今次得償所願，食蟹啊，螃蟹啊。食我最中意嘅螃蟹，食蟹啊，螃蟹啊，哇！就係前面呢間啦，幾靚啊！成個嗰啲江戶時代啲幕府嗰啲將軍府嗰啲咩啲屋咁。咁佢叫甲羅本店，咁即係唔知佢有冇分店嘅。咁就係前面呢間啦。咁唔知佢 last order 幾時？睇下冇 book 位入唔入到去。但係琴日見到冇乜人食嘅咋，真係冇乜人食。Tabelog 個評分都唔係話特別高，但係我就係想試服，係咪啊？吹咩？咁而家入去先。今日呢，比較長，大家睇下。哇，完全冇人，我哋包場。係啊，冇睇錯，真係一個人都冇。佢呢度有好多個 set 嘅，你睇下呢啲幾多嘢，4900 yen又唔貴喎，比我哋上次喺東京食嗰個幾多嘢。佢話慶事啊，咩喪事啊，都係呢度食蟹啊。總之死人食蟹，生人又食蟹。呢啲咩羊蹄嘅？其實我唔識睇啊，不過真係話俾大家聽啦，好多種中谷流水，全部都係個朵嘅。不過咧，我諗我哋咧，反而會揀咩咧？頭先嗌咗2個豬閪嘅啦，已經咁會揀呢個，佢有春花啦，呢個春西啦，同埋葵。咁呢度3揀2咯，應該揀呢啲 set 好似應節啲嘅，呢啲似係嗰啲special menu 嚟嘅，係咯，佢係個掣先有嘅。咁就咁咯。咁就嗌咗2個豬閪啦，一個係可爾必斯。
你係烏龍。哦 ，cheers！ 哇，咁啊，先嚟第一道菜沙律啦。跟住呢，另外有兩個 sashimi， 因為我哋兩個餐唔同嘅，咁就係兩隻唔同 sashimi 嚟嘅。試下好唔好食先。上次蟹道樂好似都冇 sashimi 個套餐，但係呢度有正嘅真係。這裡的建築是風格多元，這裡的藝術是天馬行空，這裡的人們是真誠友善，走進街頭感受那藝術氣息。哇！呢個茶碗蒸啊，不過好辣手，要攞個羹去開。咦，得唔得咧？撈撈搞搞，哇哦，好靚啊茶碗蒸。這裡的氛圍是寧靜悠然，這裡的建築是風格多元，這裡的藝術是天馬行空。跟住呢個係唔知咩燒嚟嘅，蟹肉燒。跟住呢個就真係燒蟹啦，你睇下個色幾靚，咁有啲醬汁啦。其實我都唔識分邊個春花，邊個係春西，邊個係葵。啊，唔係喎，春西冇嗌，我唔識分葵同埋春花。哇！哦，呢個係麵豉湯嚟喎，開頭以為係飯嚟喎。飯喺入邊啊。飯喺隔離呢個。呢個叫唔知咩煲飯啊！哇！你睇啖啖肉啊，衰鬼，正。係。デザート。デザート。哦，咁除咗天婦羅呢，我嗰個應該仲多啲嘅，仲有個壽司，蟹肉壽司，但係呢個唔係蟹嚟，我懷疑係啲唔知鯛魚定咩魚，試一試先。最美的畫卷，台上高聳更山的跳島嶼。哦，飯後原來仲有個甜品，飯後雪糕，正熱死啦啦，佢冇冷氣啊，咁食個雪糕最正嘅，最好。喂，大家好，咁就嚟錄翻個 ending 先。咁你見到後邊呢堆呢？呢堆茶咖啡啊，唔係賣廣告啊，只不過因為冇位擺啦，將啲嘢擺晒出嚟。咁下邊其實你而家見唔到啲呢，全部鋪滿晒嘢張台，好黐線。今個 trip 呢，淨係第二日啊，買嘢、購物、買手信，都買咗差唔多去咗一半嘅budget，即係我諗幾千蚊都去咗啦，差唔多1萬我估都有。好黐線，我都未試過旅行嚟買咁多錢，上次歐洲都冇買咁多嘢，韓國都冇咁誇張，唔知因為日本嚟到係真係特別誇張。咁呢個係後話啦，咁到時再 update 大家買咗啲咩。咁跟住呢，就今日其實本身所以小豆島想好多地方，但係呢，嗱，第一自己冇睇到人哋有冇開啲嘢，信咗 Google 唯有開呢，其實好多嘢都冇開嘅，唔好信 Google。第二呢，個車程計錯晒，有啲係即係你都知嗰啲鄉下地方，你唔係自駕遊呢，如果要搭車呢，你嗰度啲島嗰啲除非你一係踩單車，但係踩單車我見啲僆仔即係響高松咧，都仲有啲學生哥踩單車上落返學嘅，但係我見小豆島咧啲僆仔都係逼巴士，證明係幾大嘅地方。因為高松我諗你踩係踩得到嗰啲嘢，但係我諗小豆島係難啲咯。咁逼完巴士我見落車咧，再有架單車就踩返屋企嘅，所以小豆島係大㗎，但係你啲車又疏，佢有啲有成個鐘一班，所以真係好難搞。同埋我見咧佢啲咁疏咧，又冇船出去又剩咧，真係唔知佢上面啲學生哥啲夜生活係點嘅咧，真
即係日日就屈你屋企，唔出得街。一到可能6、7點打後就冇嘢好玩。咁呢個又係後話啦。咁因為疏啦，咁其實去嘅地方真係唔多。今日本來諗住去24D 同櫻花村，去唔成，唔知聽日去唔去到啦。咁但係呢，慈田港樂呢，行過去，我哋今日上去個幾個地方其實近啲嘅。本來上去間Season嗰間咖啡冇開，咁就變咗去醬油嗰個 Museum 啦，跟住對面個 George's Gallery 啦。咁其實嗰兩個都唔係好大嘅啫，好快行完，即係唔係我哋咁咪咪摸摸，其實好快行完。咁佢嗰個George Gallery 咧，佢其實咧係淨係影嗰嚿嘢嘅。咁你要調好角度咧，就影個圓形黃冚冚嘅間房嘅嘢。我唔知點講，唔知點形容。總之係一個黃色嘅圓圈，你要啱啱好對到個位，你先係啱好一個圓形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就影到其他啲唔 match 或者係歪咗嘅圖案咯。只能咁講，我唔知點解釋，但係好難用文字去解釋或者語言去解釋。但係大家見到個影像咧，你就會明㗎啦。咁我今日都做到掛，要勉強，即係都叫有個圓形出咗嚟啦。但係靚唔靚一回事啦。跟住就最尾就去埋嗰個咩台灣白水定白紙定唔知白咩啊？唔知白乜啦，係總之就白嘢嗰個畫。佢就冇乜特別嘅，又係行一個圈，嗰個好快就得。跟住我哋就坐翻去慈田港，咁啊翻歸其實都6點幾，跟住去翻North Face 嗰度買，原本諗住買件背心咧冇貨，就變咗買對鞋，買一對鞋，咁就對鞋都 OK 嘅，唔係好貴咯，500零蚊到咯，又係嗰啲好似豆豆鞋嗰類咁嘢，好似 Crocs 嗰類。跟住就食嘢，咁今晚食嗰間叫甲羅本店。咁之前我19年嚟嘅時候搭車經過見過噶啦，但係今次再嚟經過特登去食，因為琴日咧去食牛嘅時候咧都經過見到，食蟹喎，最中意嘅螃蟹。咁我哋嗌咗2個餐啦，加2杯豬閪啦，加埋其實講翻價錢先。16 yen， 其實15000幾 yen 嘅啫。咁你話一叉嘢都唔使食咁多嘢喎。咁我哋就同佢講嘅16 yen 唔使找啦，15000幾，其實爭個百幾 yen，即係人哋都睇唔起啦，百幾 yen 唔好講出嚟啦，都最多咪10蚊8蚊 tips 咁啊算啦，係。咁我哋用 Google 翻譯咧係翻到錯晒嘅。我寫話不用找續嘅翻日文咧。其實佢照翻中文譯，原來佢話咩繼續之不必要咁樣之類。反而你用英文keep the change 咧，反而譯得好啲喎，嗰個就啱喎。咁所有嘢我哋就係刺身，我哋上次去東京嗰個蟹道樂都冇刺身嘅，同埋貴好多啊！東京我覺得嗰個，但係佢服務就好啲嘅。東京嗰個起碼個飯咧，佢幫你撈下。咁樣嘅，但係佢又撈啲唔撈啲咯。東京個撈完就行開就 serve 其他客，跟住再翻嚟又幫佢撈一撈。呢度咧就完全自助嘅，咁但係佢都會擺落嚟，搬到你台面嗰度，又係幫佢收碟，咁都值啊個百幾英服務費。雖然我知日本人其實唔係好興 tips 嘅呢樣嘢，但係我覺得我哋當係個遊客都係俾種即係欣賞嗰種服務態度咯。香港嗰啲就真係唔會，香港啲即係幾高級嗰啲好多都係收西面咁，知點解？真係香港人個性格問題。咁當然佢呢度其實可能都係啲制式化嘅服務啦，咁都係啲 SOP 流程，但起碼睇得出佢哋真係嗰種個心啊，即係我唔理佢制唔制式化，佢個心係真係想服務你嘅。咁你話嘢食，我刺身我覺得幾好食。跟住最中意係天婦羅，天婦羅都好食。沙律 OK 啦，茶碗蒸 OK 啦。燒個蟹，哇又係好香，好香。嗰個即係有個鍋嗰個鍋物嗰個燒咧，好香，嗰個好中意。跟住燒蟹又係 OK。
所有嘢都 OK。個麵豉湯就有隻蟹喺度，但係其實佢都係麵豉湯係麵豉湯，蟹話蟹，你係飲唔到個麵豉湯有蟹味嘅。但係最尾個雪糕就我覺得還可以啦，佢係柚子雪糕。其實柚子我就麻麻地嘅。咁個豬閪呢，其實我本身唔要甜，諗住烏龍啦，但係飲落呢，我係覺得女朋友嗰可以必斯個甜點地好飲啲。跟住仲有個茶，咁其實16英即係都係1000蚊有找，我就覺得呢餐飯 OK 值得嘅，都可以大家可以嚟一試。雖然我見 Tabelog 個分數唔係好高，同埋我估佢都唔係 serve 遊客，佢完全阿婆一句英文都唔識嘅，同埋我估係應該係本地人食多。但係今日大家都見到我哋係包場啊，一個人都冇，唔知係我哋晏退啊，定係真係今日閒日啦，冇人食啦。同埋嗰個位真係隔涉嘅，你唔係揸車呢，你由嗰個站叫福石嗰個站咧行過去呢，都要行10幾分鐘。其實有架巴士去嘅，但係架巴士收好早。第二就係嗰個牛嗰個仲衰啊，嗰個行得仲遠啊，嗰個再要屈入去啊。同埋琴日行到入去呢，揾嚟揾唔到 Google 定位呢度喎，跟住再兜個圈啦，望一望啦，哇，好鬼隱蔽啊真係。嗰啲位呢，我諗真係你唔係揸車去呢，你係唔識嘅個路係。咁啊，今日個 ending 就係咁多，其實今日真係冇乜特別，就係咁多。咁啊聽日就繼續小豆島之旅。本來調轉嘅，本來聽日係聽日唔係小豆島，聽日直島。book 咗地中美術館，好緊要嘅。聽日地中美術館，後日就去翻小豆島。本來後日都係唔係後日去翻直島，本來後日小豆島嘅，但係因為 book 唔到大後日嗰個豐島美術館啦，唯有就係轉咗咯，所有嘢都係改咗行程，同埋希望啲時間預得切啦，唔係真係咪咪摸摸呢，好多嘢都會 cut 噶啦，冇計，唯有今次變咗嚟 hea 咯。hea 下啦，好唔好？休息下啦。但係雖然話 hea 為 hea，但係真係行到好多路，因為唔係揸車，所以我奉勸大家，如果識揸車，都係自駕遊呢啲地方。係咯，就係咁咯。好啦，see you啦，拜拜。